你望下咯。上個係火車路嚟㗎。哦 ，OK。返航點已刷新，請留意返航位置。係咯。係啊係啊係啊，有啲驚啊。係咯。翻嚟。返航。你咪降落手嗰度啊？而家翻緊嚟就係想降落隻手度。會㗎。你過嚟望下，你過嚟望一望啦。我哋呢度啊。係啊。呢啦。你睇住我而家仲夠。你撳掣㗎嘛？咦係喎，唔記得咗。你攞隻手捉住下，點捉啊？係啊。你行埋啊！嗱，我飛前啲都得。冇事冇事冇事，佢就係呢隻嘢細得滯。佢到尾咧，各位觀眾又當開少少 video blog 啦。大英博物館俾我覺得最特別嘅地方，你又覺得咩特別咧？大同埋有凳坐，好足夠嘅凳。咁但係咧，頭先有幾個館咧就佢好似頭先嗰個咧，嗱睇翻上一條片啦，開放時間嗰個問題咧，我覺得佢人手唔夠。頭先嗰頭邊有個神殿咧，都係人手唔夠，佢冇辦法開放嗰啲比較所謂幽暗嘅地方啦。佢可能 security 唔夠，佢真係驚人搞啦。咁另一個我覺得大英博物館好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個建築物。佢建築物有咩特別咧？照相俾大家睇下。個建築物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冇特別。我去好多博物館咧，我會發覺係咪我電話響啊？係啊。我發覺咧嗰個博物館嘅建築物咧係分散咗你嘅注意力。個建築物太靚啦，香港幾間博物館都係。紐約啲博物館又係，你同我拎出嚟嘅電話，可能係二姐。咁係打亂咗話題，就係啦。